今日帶大家嚟到東涌裕雅苑一個單位，一入到嚟就有一個 cushion 座椅，方便屋主坐低換鞋。隔離就有個獅字櫃同一個衣櫃。嚟到客廳嘅位置，可以見到呢個半高電視木紋條子特色牆，可以隔開客廳同瞓覺嘅位置，同時增加私隱度。呢個就係客廳連睡房區域，我哋做咗個新造冷氣連木殼、全高衣櫃、飾物櫃同一張地台床。再嚟到開放式廚房嘅位置，帶大家睇下個設計先。我哋訂做咗工業風吧台、櫥櫃，擺咗坐地洗碗機同蒸焗爐。我哋都做咗個小頂雙面飾物櫃、滲燈同射燈，呢度都有個半隱藏式熱水爐。最後嚟到廁所，地下用咗六角形地磚，呢度有一道 PD 門，推掩式嘅效果可以節省更多嘅空間。我哋做咗個清鏡同灰鏡櫃門，即去水洗手盆，而洗衣機就擺放咗係洗手盆櫃底。想裝修？WhatsApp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，我哋係適度裝修設計，屬於你嘅貼心設計。